弟兄姊妹，大家平安。今日係復活節，我哋滿心歡喜啊，一同嚟到慶祝主耶穌從死裏復活嘅大日子。咁喺未分享神話語之前啦，好唔好？我哋先將呢段嘅時間交俾神，讓我哋預備嘅心嚟到領受神嘅話語。我哋一齊祈禱。天父上帝，我哋多謝你，今天你讓我哋眾人都能夠嚟到你面前慶祝主耶穌嘅復活。主啊，我哋懇求你喺呢個時候，讓我哋預備我哋嘅心嚟到聆聽你嘅話語。求主你嘅話語繼續嘅教導我哋，顯明你嘅心意。主啊，我哋將以下嘅時間恭敬交上，求天父上帝你親自嘅嚟祝福。我哋咁樣祈禱感恩，奉耶穌嘅名而求，阿們。弟兄姊妹，最近呢全球經濟可以講風雲突變啊！咁我美國一句嘅説話咧講，我要加關稅啊！咁樣咧就好似咧嗰啲喺祠堂你掉一粒石頭搞到全世界咧都一頭霧水。評論同新聞鋪天蓋地啊！有啲國家咧就喺度研究緊對策點樣去回應。有啲國家咧就直接開戰㗎啦，就係好似我哋嘅鄰國中國就可以講乾淨利落，你加稅我咪加咯結果呢兩位嘅拳王就上咗擂台，你一拳我又一拳硬碰硬，就打咗一場呢個世界無翼拳擊賽。香港媒體咧講得更加傳神。佢就講乜嘢呢？佢評論美國加關稅係咩一回事呢？咁呢個香港傳媒咧就講啦，美國一加關稅唔係搶錢，而係要攞命。依家我相信大家都喺度擔心緊通貨膨脹又會唔會捲土重來？到最尾受苦嘅係邊個？我相信受苦嘅就係人民咯，普通百姓啦。弟兄姊妹，我哋知道呢個關稅一起嘅時候，個個都會買貴嘅貨品，個個咧都會荷包縮水，係咪然後咧就荷包變空。弟兄姊妹，荷包係空我相信絕對唔係一個好消息。但係弟兄姊妹，今日嘅經文卻帶俾我哋一個真正嘅好消息。呢個好消息呢，就係耶穌嘅墳墓係空㗎。荷包係空嘅唔係好消息，耶穌嘅墳墓係空就係好消息。弟兄姊妹，耶穌嘅墳墓雖然係空嘅，卻唔係一個悲劇嘅結局，而係勝利嘅起點。因為我哋知道我哋嘅主耶穌已經復活了。我細時候有人講耶穌復活啦，呢個係童話嘅啫。即是夜晚黑，你同你嘅仔女講啲故事係童話。大個啲呢，我哋聽得多呢耶穌嘅復活呢，咁有人就同你講啦，耶穌嘅復活呢唔係童話，只不過係一個神話啫。神話都唔知係真定假。但係弟兄姊妹，今日當我哋嚟睇路加福音嘅時候，24章1到12節，正話我所讀嘅經文咧就好清楚告訴我哋，耶穌嘅復活，佢唔係童話，亦都唔係神話，而係神嘅話。讓我哋今日透過呢段經文，我哋再次得到啟發。當我哋慶祝復活節嘅時候，弟兄姊妹，復活節唔係單單紀念一個嘅事件，一個嘅節期，而係我哋能夠真正能夠相信耶穌基督已經復活，並且我哋能夠活出盼望。我哋能夠做一個盼望嘅門徒。呢個時候我哋嚟睇下呢個路加福音第24章1到12節。弟兄姊妹，如果你有聖經嘅話，你可以翻開呢段嘅經文嘅。弟兄姊妹，如果我哋睇呢段經文嘅時候，我哋睇到一段非常真實
好生動嘅記錄，就係關於喺嗰時候嗰啲大眾點樣對耶穌復活嘅反應。嗱，如果你細心嘅讀啦，你就會發現啦，耶穌復活呢件事啦，根本唔係門徒編出嚟嘅大話，唔係謊言嚟嘅。點解咧？因為弟兄姊妹，如果你睇嗰個路加福音第24章嘅時候，佢哋門徒嘅反應根本就冇預料到耶穌真係會復活㗎。嗱，其實我哋都知道啦，耶穌未死之前啦，佢曾經唔止一次交代俾門徒知道，佢將會被釘十字架第3日復活。但係門徒係根本冇當呢一回事，冇當呢一回事，亦都唔明白耶穌講嘅係乜嘢。直到我哋睇路加福音第14章第1節一開始嘅時候，有一班嘅個婦女就走去墳墓，咁樣就發現啦，呢個耶穌嘅身體唔見咗。每一次咧耶穌有咩事咧，都係婦女去揾耶穌啊。唔知點解係婦女咧？點解唔係男人咧？或者係婦女係咪比較多事啲嚇？唔係多事嘅，婦女係比較關心噶嚇。嗱，弟兄姊妹，呢班婦女佢哋第一個反應唔係講哈利路亞，耶穌嘅身體唔見咗啦，耶穌已經復活咗啦。唔係噶，弟兄姊妹，如果你讀經文嘅時候，你都睇到個婦女佢哋係好慌張，好困惑，佢哋好害怕。直到咧個天使出現咧，佢哋提醒呢班婦女講：耶穌已經復活啦。咁樣佢哋急急速速翻去講俾其他11個嘅門徒知道。但係結果咧，令人好失望噶。呢班婦女同11個門徒仲有眾人講咗之後，嗰啲反應係乜嘢？嗰啲門徒就講咩？哎呀，你哋婦女或者依家我講好啲啦，你哋呢班姊妹講嘢胡言亂語，大概就係講你哋係咪做緊白日夢嘅語氣？門徒對婦女嘅反應直頭係咩吐槽我哋講，哎呀，你哋唔好講笑啦你係咪發緊夢耶穌嘅身體唔見咗。不過咧，幸好咧，我哋睇經文繼續落去。有一個門徒咧，佢有啲嘅良心，佢嘅名叫做彼得。咁彼得聽咗過後咧，信啲唔信啲啦，就即刻就走去呢個墳墓裏頭。咁我低頭一睇，耶穌嘅身體真係唔見咗喎，剩翻嘅咧就係零零散散嘅細麻布。弟兄姊妹，耶穌嘅身體唔見咗，咁彼得咧回家嘅時候，和合本佢就形容咗佢嘅心情。和合本講佢心裏稀奇。換句説話講，呢個彼得一邊行嘅時候，又就一邊問：喂，究竟發生咩事？呢件事實在太奇怪啦！弟兄姊妹，我哋知道婦女又好，門徒又好，彼得又好，佢哋都跟咗耶穌3年，可以講佢哋係老門徒。我哋粗俗啲講佢哋係咩？老油條係呢班嘅門徒係老門徒嚟嘅。如果呢班門徒一開始就製造一個大話，耶穌係復活咗，即係直頭係編出呢個大話嚟，點解佢哋一開始自己都唔信呢？弟兄姊妹，事實上佢哋根本冇對耶穌復活有任何嘅期待。換句説話講，佢哋冇準備，亦都冇幻想，更冇可能策劃一場騙局。到底係發生咗咩事？使到呢班門徒原本好疑惑嘅，原本佢哋好驚死嘅，後來佢哋願意放低一切，甚至為耶穌捨命去傳福音。講真㗎，弟兄姊妹，如果耶穌真係冇復活嘅話，呢班人咧好可能咧就
翻到以前，過着平靜又安穩嘅生活。弟兄姊妹有冇諗過，如果耶穌今日冇復活，我哋係點樣嘅咧？嗱，我哋睇翻以前啦，我哋諗下啦。如果耶穌真係冇復活啦，呢班嘅門徒咧，做係漁夫嚟噶嘛，彼得係漁夫嚟噶嘛，有啲咧就翻去打魚咯，有啲啊翻去收稅咯，有啲咧就翻去咧娶老婆生仔儲夠錢啦，跟住咧就咩退休養老，啱唔啱啊？一切都風平浪靜，你好我又好，係咪啊？喂，耶穌冇復活啦，都係咁好嘅喎，係咪啊？唔需要話整多事我哋今日信咗耶穌好似好多事嘅喎，啱唔啱啊？信咗耶穌愛傳福音嘅喎，信咗耶穌愛去植堂嘅喎，哎呀信咗耶穌愛好辛苦嘅喎，籌款嚟到起堂嘅喎，唔信耶穌好喎，咩都唔使做喎，係咪啊？信咗耶穌做咩做咁多嘢嘅？嗱，弟兄姊妹，問題係耶穌嘅復活係一個無法否認嘅事實，因為門徒佢哋親眼見到耶穌嘅復活，即係過後啦，耶穌真係顯現喺佢哋嘅面前啦，佢哋親耳聽到耶穌同我哋講話，親手摸過耶穌嘅身體，即係佢嘅個手嘅傷痕，佢哋冇辦法繼續講乜嘢事都冇發生，佢哋睇到耶穌復活，唔可以當乜嘢事都冇發生。弟兄姊妹，你會唔會為一個謊言而搏命呢？如果耶穌今日冇復活，你會為一個夾硬講耶穌有復活呢個謊言嚟去搏命？你會唔會為一個童話而或者犧牲上十字架？你會唔會為一個神話嚟到咧甘心奉獻呢？弟兄姊妹，呢個係我哋要思考一個問題。如果耶穌真係冇復活我同你講我第一個就講哎呀，我要離開咯，唔愛做牧師咯，耶穌都冇復活嘅，做牧師嚟做乜嘢？我相信弟兄姊妹，如果耶穌真係冇復活，我相信在座各位都係同我講牧師，我唔愛做基督徒啦，啱唔啱啊？因為如果耶穌真係冇復活嘅話，我哋活着就冇盼望。弟兄姊妹，我哋睇到耶穌復活嘅事蹟，令到嗰時候嗰班好膽怯嘅門徒，佢哋變得非常有膽量。過後我哋可以睇到佢哋為咗見證耶穌復活，為咗傳揚福音，佢哋甘心為耶穌受苦，為佢而死，宣道，直到今日。弟兄姊妹，耶穌震撼人生復活嘅見證，更係我哋依家全球20億基督徒嘅信仰同盼望。弟兄姊妹，今日我哋睇耶穌復活嘅事情，呢個唔係單單我哋要紀念嘅一個嘅節期，唔係單單要我哋去紀念一個歷史嘅事蹟，我哋所紀念嘅唔係一段古老嘅傳說，而係今日我哋所相信嘅係那位依然活着、愛我哋、呼召我哋，並與我哋同行嘅復活嘅主耶穌基督。弟兄姊妹，耶穌今日復活了，我哋知道耶穌復活了嘅時候，佢已經戰勝咗死亡，戰勝咗黑暗，戰勝咗懼怕。當我哋跟隨耶穌嘅時候，弟兄姊妹，我哋就會得到全新嘅生命，我哋亦都會帶着呢個嘅永生嘅盼望。今日我又講一個見證啦，嚟到結束我今日所分享嘅。呢個男人咧佢好慘下噶，佢好拼搏嘅，喺事業好拼搏，咁樣咧佢拼搏嘅時候佢就遇到好多嘅挫折，好多人打壓佢佢做乜嘢好多人都睇佢唔順眼，打擊佢，
一直講嗰啲説話，講到啊，哇，佢啊匿埋間房都唔敢出街。哦，咁樣咧，佢因為啊，佢壓力啊實在太過沉重啊，所以佢就憂鬱咗咯，知唔知？茶飯不思，夜夜難眠又唔想同人講話。嗱，弟兄姊妹，今日你食得好、瞓得好冇啊？蘇弟兄，運你食得好、瞓得好冇啊？好事嚟㗎嚇！你食得好、瞓得好係好事㗎，弟兄姊妹。你今日你可以同人講話都係好事㗎。如果你今日咧係最近咧你又食唔好、瞓唔好，又唔想同人講話嘅話，咁你散會過後揾我啊，我幫你祈禱啊。嗱，呢個男人就係咁樣㗎啦，已經活到一段嘅時間啦，憂鬱。咁佢時常喺佢嘅書房不斷嘅喊息，哎呦不斷嘅講唉聲冇盼望咗啦。咁佢有一個太太嘅喎，呢個太太咧就睇到佢啊，哎呀慘咯，我老公冇得救啦，唔知我點樣救佢啦。所以咧佢有一日咧，佢就諗咗個方法，呢個方法咧就係有一日佢老公喺書房嘛，就開個窗口睇到有一個人着咗黑衫喎，哇，由頭包到落腳黑衫喎，呢個乜水嚟㗎？佢再望清楚，呢個就係我嘅老婆哇！佢老婆諗到個辦法就係着黑衫黑褲黑鞋頸巾都黑。咁呢個男人就好好奇啦，問佢老婆：你搞邊科你今日着晒成套黑黑嘅跟住咧，佢老婆咧就好輕鬆、好平靜咁樣同你答：我着黑衫黑褲黑鞋全部黑色因為有人死咗咯，所以我着呢個孝衫嚟嘅，我戴孝。邊個死咗？嗰個男人就講冇冇聽過親朋戚友死咗。嗰個女人就講有人死咗，就係上帝死咗啦，我幫上帝戴孝你嘅上帝死咗指明呢個男人嘅上帝死咗。咁呢個男人咧望住佢就好疑惑講你冇亂講啦！上帝邊度會死嘅？人就會死啦，上帝會死嘅咩？神會死嘅咩？冇可能嘅事情。咁呢個女人咧就繼續嘅同佢交涉，就回答，即係佢老婆講如果你講上帝冇死嘅話，點解你依家活到好似死咗上帝咁樣？你活到已經係好似上帝死咗啦。你成日愁眉苦面冇盼望咪你上帝死咗咯。咁呢個男人聽到呢句話嘅時候哇，內心就好激動，知唔知過後佢眼水又飆忽然間佢醒悟佢就講哎呦原來我所相信嘅上帝係活着嘅，我所相信嘅耶穌係活着，係永遠活着嘅神，我驚乜嘢？自從嗰一開始，佢就重新振作，佢就繼續嘅走出佢嘅困境，勝過出邊嘅嗰啲打壓，嗰啲壓力所有嘅嘢佢走出去嘅所謂嘅憂鬱，佢成為咗教會歷史一個舉足輕重嘅人物。呢個人係邊個？呢個男人係邊個？就係宗教改革家馬丁路德。弟兄姊妹呢個馬丁路德就係改革將基督教嘅信仰帶翻去正軌嘅一個嘅重要人物。弟兄姊妹，今日我哋知道耶穌已經戰勝咗死亡，佢從死裏復活，活到永遠。今日我哋睇到好多人我自己嘅感覺好多人依家活着好冇力。我哋福建話係咪咁講無力冇力心靈
空啊，唔係荷包空啊，荷包滿滿嘅，但係心靈空啊，迷惘。好多人係活著咁樣嘅情況。弟兄姊妹，如果你今日係活著咁樣嘅一個情況，其實你係將呢啲所有嘢放喺你自己嘅墳墓裏。如果你係咁樣嘅情景，今日我要奉耶穌嘅名，我要邀請你出嚟。你唔需要將你自己嘅困境放喺你嘅墳墓裏頭，你唔需要活到好似冇指望嘅人一樣。耶穌已經復活了，你係可以跟隨呢位那復活主嘅耶穌，你可以跟隨佢走出嚟。弟兄姊妹，耶穌復活唔係一個嘅歷史事實，而係今日可以改變你人生嘅真理。盼望主透過今日嘅話語祝福大家。弟兄姊妹，今日太陽已經升起，新嘅盼望、新嘅生命等着你。主耶穌已經活着，你同我係可以活着全新嘅生命。讓我哋一齊嚟祈禱。多謝主你嘅話語，求主你繼續以你嘅話語激勵我哋。主啊，讓我哋緊緊嘅跟隨你。但係喺跟隨你嘅時候，主讓我哋清楚睇到，讓我哋清楚相信，我哋跟隨嘅係依然活着復活嘅耶穌。主啊，我哋求你嘅話語繼續嘅祝福我哋眾人。我哋咁樣祈禱感恩，奉耶穌嘅名而求，阿們。